好啦，各位網友大家好，又係我麥斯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嘅 Plot Talk。我哋今日嘅 topic 咧就係呢個道具嘅職人啊，亦都即係咧我平時所講嘅道具師啦。道具職人、道具師同一般即係我哋 DIY 嗰啲道具製作者有咩分別咧？最簡單嘅分別咧就係道具職人就係靠做呢個道具咧嚟到去維持佢嘅生活啊，即係 make for a living嘅。呢個道具師啊，就係去接單啊，就係做其他人想要嘅道具嘅。上次嗰個道具訂單嗰個流程咧，都基本上都講咗大部分道具師同一般DIY 嘅道具製作者有咩分別㗎？收到嗰個 call 價之後啦。道具師需要即係諗一個設計出嚟啦，仲要清楚每一個程序嘅步驟啦，當中要花費幾多錢啦，買乜嘢材料啦，當中材料嗰個價錢係幾多啦，然之後就要再 call 個價俾個客喎，即係商業社會咧，你 call 個價咧係唔可以隨便改㗎嘛，咁所以咧，如果一個道具師對嗰個材料對嗰個程序唔熟，call 錯價嘅話咧，隨時會蝕本。即係商業社會，你係講一個商譽啊，或者信譽啊嘛。如果你做嗰件道具出嚟，個 QC 唔得嘅，或者你嗰個設計唔得嘅，試得幾次，咁自然你個名咧就會臭咗㗎啦。咁應該會冇人去揾你去做咯。即係道具師咧係收一個價錢做人哋嘅道具嘅。即係呢個世上咧 benefit 咧就唔係淨係得錢一樣嘢，咁其實 benefit 咧可以有好多個形式啊，咁包括即係呢個人際關係啊，各式各樣嘅方便啊，甚至溝女啦，真係有一個咁樣同我講我整呢件嘢係為咗溝女唔爆得出嚟，唔應該有太多呢個人際關係啊，其他嘅 benefit 啦，會係一個unprofessional 嘅 behaviour， 即係你用得做道具嚟到做一個職業咧，我就會期望咧，你嗰個 skill set 咧係會比一般嘅DIY 製作者咧係高嘅。我當年接單嗰個座右銘咧就係turn your fantasy into reality， 即係助你呢個幻想成真。因為我哋都知啦，即係 ACG 咧，即係喺嗰個係一個幻想嚟㗎嘛。離開我哋個現實咧，好多時咧係有一段好大嘅距離嘅。我哋呢啲道具製作者咧，就係一個橋梁，即係將你幻想嘅嘢，即係無論你用咩偷呃拐騙嘅方式都好啦，就將佢帶入去呢個現實世界裏邊嘅職業嘅人員啦。你應該係要比起呢個 DIY 嘅製作者咧，有更高嘅技巧，或者係有更多嘅 skill set 嘅。好似我後邊呢部成日都做咗部機好耐㗎 Snapmaker 2.0，同埋我而家身處嘅呢個工場，你都可以即係大概估計到你嗰個支出係幾多。咁相信咧一般嘅即係 DIY 二副咧，即係就算你自己買咗個 Snapmaker 咧，你都未必會肯等錢落嚟自己開個工場俾自己咁玩嘅。作為一個職人咧，你一定要有最基礎嘅投資包括投資一個地方啊，投資啲 equipment 啊，我啲轉嘴即係都起碼都有咁多個啊，投資你嘅時間落去做，咁呢個咧呢個先行嘅投資咧，呢個道具師就比起一般嘅人咧係大好多嘅。以我嘅認知，有啲道具師咧，佢係專門去做頭盔嘅。有啲道具師咧係專門做呢個光劍嘅喎，以我所知嚇。有啲道具師就即係專門做啲裝甲嗰啲啦，即係佢哋會自己有佢哋自己嘅專長嘅範疇嘅。我就係做啲大件嘅嘢嘅，喐得嘅嘢啦，拆得嘅嘢啦，同埋即係視覺效果上邊咧，我都比較有啲心得嘅。唔係話你做得道具師，你一定要有啲好突出嘅長處。但係啦，但係如果你嘅 product 冇一個賣點嘅話咧，
甚至乎你只係邊學邊做嘅話咧，喺呢個招生意上邊咧，你一定係輸蝕嘅。翻去嗰樣啦，將呢個幻想變成呢個現實啊嘛。如果你冇翻咁上下嘅技能嘅話咧，咁我相信呢樣嘢咧就會真係會有難度咯。點解我而家即係唔選擇即係繼續做呢個 cosplay 道具嚟到去做我嘅職業咧？咁即係因為我覺得個市場未係好成熟啦，即係未俾得起錢啊啲人咁所以咧我暫時都未投身翻入去呢個cosplay 職人行業啦。但係咧都有啲道具師咧係發展得唔錯嘅，即係繼續做佢哋嗰啲好靚嗰啲頭盔即係又或者係甚至係即係開班去教人去做道具開班教人去畫呢個即係 3D 模嗰啲，即係香港咧都有呢個道具師咧係生存到耐嘅，即係以呢個做 cosplay 道具咧做佢嘅職業嘅。咁所以啦，由於唔同嘅道具師係有唔同嘅專長或者做佢哋獨特範疇嘅嘢，咁所以咧，如果你需要揾道具師嘅話咧，你就要清楚你嗰件道具係唔係屬於佢哋個範疇即係詳細嘅內容咧，我留翻下集先講啦。好，今集呢個道具師即係職人嘅道具職人嘅介紹咧就係咁多先，下次再見啦。